想講咧，原來快樂真係咁簡單嘅啫，因為我係從來冇見過咁大束鮮花啦。然後因為我媽咪生日啦，佢啲朋友咧就送咗好多花俾我，然後我就拎咗一束咁靚嘅花。然後拎到嗰刻開始，我就會諗點樣同佢影靚相啦。然後我會凌晨咁樣去 pick up 自己去同佢，就係為咗同佢影相。然後同佢影相嘅過程中，我就會發現呢個世界就得我同扎花，係唔會有任何嘅外界騷擾，唔會有其他嘅聲音聽到，就係專注我同佢。而呢個相處就令到我內心係好自豪、平靜，係我送咗呢幾個月入邊，我覺得係最開心嘅一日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咧，送花咧好戇鳩嘅，同埋冇乜意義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花好快謝，買嚟就擺屋企有咩用咧？我覺得。但係咧，我今日見到佢影相影咗2-3個鐘頭，呢2-3個鐘頭咧，佢基本上忘記咗呢1個月或者呢半年時間唔開心嘅事情，就係 focus 喺影花呢個過程咧。好多人都會講花好容易謝，好快謝。我點知謝咪謝咯？你食完飯都屙屎啦，咁點解花唔可以謝咧？所以我而家想同大家講嘅就係，如果你哋係處於低谷期、即負能量嘅狀態，即刻落樓買束花俾自己，是但一束就得㗎啦，唔需要話好貴。你喺你自己經濟負擔到嘅狀況下去買呢束花，可能5蚊、10蚊、1支半支都冇問題。你只要同呢一朵花有一個 me time，其實你就會發現，你所有嘅嘢都唔係你諗到咁困難、咁複雜、咁冇出路。係啦，但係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買花嘅時候咧，盡量咧就喺朝頭早買，唔係咧夜晚買咧，買完之後咧呢家咧就係已經係影到凌晨4點40分、4點8啦。然後我哋準備過高鐵啊，先。係啦，所以大家早啲買。拜拜。